哇！啲頭髮真需係飛，要戴要飛，梳頭啊，哇！飛到周圍都係喎啲頭髮，梳頭啊，要吹頭啊？梳頭，哦，好梳啦，頭，我哋要畫 ribbons 啦。哦，有 ribbons 㗎。哇！隻耳仔咁大隻嘅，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唔畫個鼻鼻啦，我哋畫件衫啦，我哋畫埋條頸仔先。咁然後咧，件衫啦，係啦，好啦，衫袖咧，隻手喺衫袖入邊走出嚟喎，手仔喺衫袖走出嚟喎。好啦，手指啦，幾多隻手指啊？好啦，手指1、2、3、4、5隻手指，1、2、3、4，係啦，1、2、3、4，好啦，咁跟住咧到着褲咯喎，小朋友着短褲係咪啊？好啦，咁隻腳仔咧，洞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又畫返啦。1、2、3、4、5，係喎，佢冇着鞋喎，因為玩水唔使着鞋啦，係咪？好，我哋畫多啲頭髮先，女孩子畫多啲頭髮，男孩子就少啲頭髮。ribbons 哦，有 ribbons 嘅咩？佢有 ribbons 嘅咩？係喎。好啦，到男孩子啦，男孩子就企喺度，Hello，我喺度玩緊啊！咁我哋畫翻個頭俾佢啦。好啦，眼睛望住邊度㗎？我畫咗頭髮先啊！好啦。佢唔眯埋隻眼㗎喎。係啊，佢望住女孩子㗎喎。望住妹妹。係啊，望住妹妹啦。好啦，鼻同埋口咧，佢好開心，哈哈哈哈，又係笑，哈哈哈哈嘅喎。Yes，哇，有牙齒㗎，咁犀利嘅。好啦，咁然後畫頸仔啦。唉，仲有耳仔啊，唔記得畫耳仔。咁大隻耳仔啊，犀利喎，聽得好清楚啦。好，我哋咧，而家我哋畫翻件衫先，畫翻頸度，係啦，跟住畫衫袖啦，畫衫袖啦。好啦，隻手咧，1、2、3、4、5，咁大隻手㗎，哇，犀利喎！好嘢，跟住咧着短褲啦。好啦，隻腳仔喺水入邊喎，見唔見到腳啊？哇，好大隻腳趾喎！好啦，咁我哋要畫啲水喎，因為佢喺水入邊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喺水入邊啦。係喎，但係佢 waterfall 喎，waterfall 咧就要瀡落嚟啦。嗱，唔好遮住女孩子喎，啲水瀡落嚟啦，啲水。跟住咧，仲有咧瀡落嚟嘅時候咧，有啲水花啦。咩叫水花？嗱，呢啲啦，係啦，咚落去啲水嗰度，咪有水花咯。係喎。有啲水跌落嚟喎，夠啦，唔好太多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畫翻個 beach 啦，係咪啊？呢度係咪有 beautiful beach 啊？嗱，喺後邊嚟嘅喎，我哋唔好遮咗男孩子喎，掂到就停啦，停，跟住咧，停，跟住咧，係喎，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係咪有啲草草啊？個 beach 嗰度上邊咪有啲草草啊？嗱，我哋咧畫多一次，因為咧佢有好多泥沙㗎，我哋咧畫埋啲泥沙啦。呢啲水嚟嘅，係啦，我哋畫埋啲泥沙先。嗱，好多泥沙係咪啊？
係喎，仲有泥沙嘅喎，畫多一層泥沙啦，再畫多一層泥沙啦。仲有一層。係喎。三層喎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後邊咧就有地下啦，然後就有啲草啦。嗱，停係啦，掂到就停啦，掂到就停啦。咁呢度咧係咪有 coconut 樹啊？係咪有 coconut 樹啊？coconut 係咪啊？3個好啦，唔好咁多啊，咪太重㗎啦，夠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有啲葉啦。好啦，呢度啦，畫翻上去啦。有啲葉向上邊，有啲葉向下邊。3邊就夠。好啦，咁有幾多棵 coconut 樹啊3棵。好啦，咁出圖畫啦。好啦 ，coconut 係生喺邊啊？2個 coconut 咋？畫多一個 coconut 啦。好啦，畫葉啦。啲葉仔點畫啊？生出去。係啦，一陣間游翻去就變咗葉仔噶咯喎。一塊葉咋？仲有冇多塊葉啊？夠未啊？夠葉未啊？係喎，生到出嚟上邊，係啦，細塊葉啦，有大塊葉，有細塊葉㗎，係啦，好啦，咁仲有冇啊？仲有冇 coconut 樹啊？夠未啊？未夠。未夠，好啦，咁畫多一棵 coconut 樹啦。好啦 ，coconut 生喺邊啊？係啦，長啲，係啦，生到出嚟呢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仲有啲草喎，係咪啊？見唔見到有啲草同埋葉啊？係喎，呢啲係葉嚟嘅喎。好啦，畫多一棵啦。咁嗰啲雀咧就可以喺樹葉嗰度，喺啲框框嗰度休息啦，可以喺度玩啦。有冇雀啊？嗱，我哋啲雀咧咁樣畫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夠未啊？夠啊。夠啦，好啦，咁我哋有顏色咯喎，係咪啊？有顏色未啊？有顏色未啊？